2個禮拜到。嗯哼，咁即係佢對魚啊，係嘛？羊咯，羊就好多貓都係 O K 嘅，反而魚同雞嘅話咧，食到魚就食唔到雞，食到雞食唔到魚咁樣嘅。係啊。但係佢唔中意嗰啲羊肉啊，我揀起晒啊。係咪啊？嗯哼，咁即係佢對魚麻麻地。哦。佢本身都係腸胃敏感啲㗎。嗯。二長嚟嘅喎，係咪短嚟喎？長嚟嘅喎。啊！上次沖涼你都係計佢短啊。上次都係收4大餐。係。咩新嘅？佢係波斯貓咯，係咯。前主人話咯。咩長毛嚟嘅？係啊，長毛嚟嘅喎。嗯哼。即係上次你計嘅係咪？柯打表打咗係短毛咧，所以我嗰剎那有啲猶豫啫。媽媽咁使唔使杜虱杜蟲嗰啲㗎？唔使住，我試下佢係咪個涼敏感先。嗯。眼睇咧就係有蟲嘅，係啊。咁啊，你可以睇翻個 cam 嗰度咧，白色粒粒嗰啲咧就係蟲蛋啦。哦。有冇研究下？冇錯。咁到埋啦。因為佢股市都多㗎。係啊，我記得唔知係咩上次。有咩㗎？兩邊都有啊，白色粒粒咯。見到啦，係啊。白色粒粒嗰啲就係蟲啦。我估佢舊個主人應該冇同佢做過呢啲嘢。咁做埋呢？所以你食極都唔肥啊，嗰啲。誒幾乖唔乖？乖啊！開心啊！佢個樣都係幾得人喎。但係好明顯，我養咗佢1年啊嘛，即係我10歲養到11歲啦，好明顯咧都老咗啊，佢都係，好明顯真係老。起好似喐少咗啊，又瞓多咗啊咁咯。冇乜關係㗎，就係睇翻佢開唔開心啦，同埋食嘢夠唔夠飽啊嗰啲啦。因為點解我哋隻阿維都超過12歲，都係走嚟走去嘅。係啊。
最緊要食嘢夾，唔好俾佢餓啦，或者係唔夠營養啦。唔係好難計計，係啊，走得好快。佢都唔會走，我都係撳住佢咯，但係佢會冇耐性咯。唔好介意佢走咗捉翻轉頭啊。咁我都會嘅，或者跑一陣再。比上次係好啲，但係都仲有進步空間咯。誒，到做50。好。唔知佢係乜嘢？嚇？佢唔食其他嘢，我俾呢啲貓條佢都唔食嘅。最好唔食添。係啊。最好唔食添。不過有時我哋好多時拍緊片唔講太多，就係咁最好唔食。佢唔食反而對佢嚟講仲係一件好事。我自己翻去呢個仔，我唔知應該撩到幾日你問阿婆婆點樣可以撩過呢個？阿婆婆教你。佢篤到去入面，你就冇得再篤㗎啦。